呢條撲街咧又唱歌頭好多汗噶嘛，所以有一個好似係靚女，但係我覺得唔係靚女嘅女士一個傻閪啊！傻閪，佢攞住一個 T-shirt 俾阿推話：哇！有人攞抹汗，佢講唔得唔得，打開嚟睇佢嗰度寫住收皮啊！收皮啊！即係我哋純粹真係好想玩一啲未俾人玩過嘅嘢，個環境好悶，個環境真係好撚乏味。想要一啲唔同啲，即係你又聽唔到一啲你好想聽嘅嘢，同埋都希望可以維持到生活嘅，就冇諗過賺大錢啦咩？即係我哋啲咁嘅樣都唔望我哋自己會大紅大紫嘅。这很久啊，这首歌应该有5年6年做好了。我们算是2000年马来西亚一个不一样的声音出现过。这种字对我来讲是一个纪念性啊。这个是以前那个时期的那个能力做出來嘅東西，影響我最大其實是 Beyond 黃家駒。譬如以前我係入個黑社會啦，即係都要去劈友，都係要打交啦。咁你但係聽 Beyond 嘅歌嘅時候，會教你愛與和平，但係你抱住一個 peace 嘅心態去劈友喎，你劈得落咩？即係你會覺得我唔想做呢一樣嘢，因為音樂人話俾我知，其實個世界有問題，但係你唔可以跟佢哋一樣，你一定要企出嚟。就是以前做偏門，我不想再過這種生活，我就直接我每天的工作就是放工我住宿舍，那時候做阿龍的宿舍，然後有一個 storeroom， 我在 storeroom 裡面寫歌。我們要做音樂是因為要改變我這個生活，我不想再做這個。下下都要針對人哋喜歡嘅嘢，我哋先做，咁我哋冇得自己。即係我哋中意咩，倒不如我哋介紹我哋中意嘅嘢俾大家聽。係啦，即係你中意就中意咯，唔中意都冇得逼嘅。呢個就係阿胎，平時冇乜做嘢。就係做佛嘅啫，你唔使屌啊！你坐啊！冇話咩啊！我做翻我你做乜都得嘅，冇屌啊！唔使屌嘅。因為見面嘅時候就係阿 B、阿 Point 同埋阿傑3條友仔交埋個和尚喺我屋企門口就鋪咗紅地氈咁樣迎接我嘅咁我當然啦，我見到有紅地氈歡迎我，哇！當下冇嘢好講啊！嗰陣時我做得好流浮嘅啫，阿 Boy 仲諗住我整車嘅。佢頭髮唔係咁嘅，我頭髮唔係咁嘅嗰陣時候，一紮好似狗屎喺佢頭上，佢又咁就戴帽，俾你哋又橋又成咁樣抬我出去咯，坐喺媽媽檔就屋企出邊傾，一拍台就一拍即合咯，冇嘢講咯，就咁樣加入咗 Manhattan 咯。我係因為 Buff Daddy 阿 Mixing U 而開始認識所謂嘅 hip hop。到我想做 rapper 嘅時候，係因為我聽過 Bone Thugs-n-Harmony， 佢有一首歌叫 Crossroad。哇！我一聽，哇！佢哋嘅 rap 又有 melody， 我覺得好玩，我就開始想做個 rapper。我都冇諗住要做咩 rapper， 係攞張紙寫下，讀緊書嘅，自己 rap， 屌阿媽撚咁樣樣做咩？好似跟唔到 beat 嘅，冇理啊！我仲好大膽咁樣自己講過一句，今日講諗翻都有啲搞笑。嗰陣時我心諗咩？廣東話玩唔到 rap 噶啦，就咁嘅樣啦。結果 LMF 出嚟冇幾耐，哇！嚇到我，喂，得個廣東話，哇！我就開始又攞翻支筆，不斷喺 LMF 身上去學嘢。繁忙嘅人做緊繁忙嘅事，休閒嘅人做緊休
大家幻想下，假如呢一個殼係我嘅身體嘅話，咁而入邊呢度就係我嘅內在嘅一個世界啦。咁我就係病喺呢個內在世界，不斷喺度去拆解緊呢個問題。Who am I？我是誰？羽協獎歷史上第一個有最佳團體呢個獎，仲係金獎嚟嘅，仲係20周年嘅金獎。係啦，因為係每年嘅獎咧係獎狀都係黑色嘅，係唯獨是嗰年係金色。跟住 feel 到係咪因為我哋出現又製造咗有咁樣嘅獎，而我哋攞埋話呢個係嗰陣時係開心嘅。啊！睇嚟呢個 stage， 以前呢個 stage 咧，你企低呢個 stage 係好撚威㗎啦。其實嗰陣時我哋第一張 album 就喺度發布，嗰陣時係爆晒上高下邊係好撚多人嘅。而家個台越嚟越細啲。以前嘅金河你要問阿 B 喎，正我以前嘅金河，而家嘅金河，你屋企住得好撚入嘅山花。我住喺 Zoo Negara 嗰度。動物園嘅後邊，我屌有住動物園後邊，咪好撚多動物。但係一首歌準時收聽嘅喺佢屋企做嘅嗰陣時，我咪揾佢嘅，揾另一個 DJ， 跟住講我有一個新人適合啲喎，佢講就介紹咯。我 OK 啊，即刻揾咗出嚟咯。過嚟揾我咯，咁做咩呢個阿窿？我係啊，呢個咩嚟㗎？呢個阿明收數佬。係講音樂咧係冇分膚色噶嘛，係咪？總之聽名 enjoy 就得咗嘅，一個 culture 嚟嘅。因為你 as a DJ 你要去邊度睇巴就係呢啲地方咯。翻到嚟好似翻屋企咁樣，好似而家好興嗰啲蚊友，你會可以聽到而家嘅蚊友就係咁樣。呢啲就係叫蚊友。我哋都，我係就冇咩歧視呢啲嘢，但係你要學我俾你學，俾你知道呢度有一個學生以前咧係打badminton嘅，而家都係打badminton。佢係攞咗 Olympic 嘅 silver medal， 所以佢係喺呢度嚟上面。寇耀英係我嘅徒弟。錢咯，肯定係錢咯。我哋做呢一行或者做夢想嘅、做藝術嘅、做創作嘅，面對嘅問題都係一樣，都係經濟問題。呢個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已經諗住可以嘅，其實咁樣咯，可以全職去做呢樣嘢。我就直有辭職，即係以我嘅儲蓄嚟成1年冇做工。就淨係做 album， 咁最好笑就試過差唔多尾㗎啦，就冇錢啦，連個拖都冇錢，即係停喺個拖前邊 call Darren， 喂 Darren 救命，我冇錢過拖。嘿，介紹下呢對鞋嘅主人先，我哋嘅阿安。其實呢對鞋咧係佢嘅女嘅。係啦，中意食㗎，中意食㗎。好好食㗎，呢個係有 cream 啦，同埋有牛奶同埋一啲嘅。都係經過 friend 介紹嘅，咁佢出嚟嘅時候，我哋有啲嚇到佢話呢條金毛喎，呢條女。唔係啱 hair show 完啊嘛，嗰個時候。有金毛嘅喎，O 唔 OK 咧？咁嗱啦嘅咪。金毛嘅咩唔買？OK， 跟住我哋講唔緊要，我哋係唔睇外表嘅，試咗先，試咗先，咁就一試就哇，好中意佢把聲。Darren 好男人嚟嘅啫，真係好男。我都好好嘅。佢唔發癲就都好嘅。咩嘢？我發癲同其他女人差唔多咁上下啫。而家介紹傳說中嘅陳達仁 Darren Dunn。係呢個係佢嘅狗竇，等佢自己介紹翻佢嘅狗竇啊。好細間啦，但係所有嘅靚嘅音樂都喺度出嚟嘅。Manhattan Daydream 全部喺度做啊！
作緊第一張 album 嘅時候，就試下 Darren 幫我哋唱 demo。佢嗰時係我哋嘅錄音師，點知一唱，喂，攞嚟唱 demo 有啲嘥喎，不如你有冇興趣入埋嚟玩啦 ？Say hi。So she's the studio engineer。咁咧入邊就係 booth，small setup，but does wonders。呢個頭痛嗰陣時好可以好有效咁去俾你順利完成你工作。呢個知唔知叫咩？呢支叫十啤，十啤係 Sarawak 嘅傳統嘅一個 instrument 嚟嘅。咁一彈我就唔係好識彈啦，就示範下先。其實嗰陣時我有啲野心嘅，就係諗住可以改變少少嘢 for Malaysia 嘅，改變下個環境點可以將 Malaysia 嘅變得更好。我覺得其實係真係要需要嗰個一個字啫，就係 appreciation。無論係音樂又好，藝術其實好多樣嘢。一樣嘅，各行各業都係人才好多嘅，只不過你政府都唔珍惜，人民又點會珍惜呢？咁大家都唔珍惜嘅時候，人才又全部流失，就走鳩晒啦，就留翻啲你自己捱啊屌！即係但係人哋有 feedback 俾我哋講，即係佢聽我哋歌有影響到佢嘅 life， 咁我哋就好滿足㗎啦。我係反嘅音樂，所有嘢都係音樂。最好的回憶就是我們飛來飛去。對，那一段日子，嗰段日子其實好開心嘅，唔知點解。好記得有一次就係我哋唔知去邊度翻嚟，飛翻北京翻嚟之後 unpack 咗，再 repack 再飛。係，都唔到12粒鐘，好似係我哋又要飛香港，幾個鐘係啦，哇刺激到，即係飛唔停嘅，一直飛一直飛。嗰時候真係好好玩。飛嘅時候好玩嘅係 Darren 悶啲啫，因為又係同佢一齊。我哋而家係 stuck 喺度，點去突破過去以前嘅作品，包括音樂啊，包括詞啊之間，或者係 skill 啊，所以呢個係最想做嘅嘢。我哋 stuck 住嘅全部都其實。我哋成功咗第一個階段啦，即係嗰個階段係算係萬行冇白行過咯。同埋呢個成功真係唔係淨係我哋嘅，背後真係好多人幫，到依家都係。我自己本身是覺得很想繼續再玩咯，就是像之前這樣子，可以到處去表演。我喜歡的，我還蠻懷念那個懷念，還蠻想念那個感覺。Okay, start the music. 27年都冇做過乜嘢俾人睇，我冇尊重自己選擇，冇對人生負責，但係竟然有人不斷俾機